呢個荔灣亭啊，飲茶花園餐廳入邊嘅中菜廳，哇，好靚喎！圓嘅包廂，有個蠔殼牆喺度，啱凳仔把頭位廣告路，有推車仔，熒光推車仔。首先嚟一杯熟普洱，首先係加10蚊嘅叉燒酥啊！鮮竹卷同埋呢個蝦餃，不過呢個係鮑魚鮮蝦喎，睇下有冇鮮蟹肉同埋呢個艇仔粥、香腸。有一陣終於燒賣上埋啦！更衣室嘅內部啊，準備去游水啦！我哋有啲桑拿嘅。呢個就比較少見啦，呢個咧桑拿浴室咧係有埋個冰池喺度喎，就係個休息區。呢個係 gym 嗰咪有2層嘅。呢個就係瀑布後邊嗰度望落去，有個巴仔喺度嘅，有雪糕，跟住呢度係個 gym 啊，頭先就係。跟住咧就係有個 Jacuzzi 呢個泳池啊，呢個就後面酒店，呢度就有一啲躺椅啊，俾人嘆嘅躺椅，好似曼谷咁樣。我哋就揀呢張啦。另一邊望翻過去。好正喎！自動送上一啲飲品喎。Jacuzzi 就係呢個 Jacuzzi，好澎湃嘅呢個。個餐廳就係嗰邊好澎湃嘅瀑布，有啲外國人都喺度拍啊！呢個就係個瀑布啦，好多魚啊，好多魚。呢邊就係另一個瀑布，就有條小橋嘅。嚟咗呢個小洲村啊，12年前都嚟過㗎啦，而家再嚟去小洲，即係呢度係嶺南嘅水鄉啊，曾經方吉時嘅，即係好似水鄉咁啊。即係落雨喎。係啊，落雨啊！落雨。係咪啊？落雨啊！突然間好大雨，哇！個雨點好靚咁。突然間落大雨啊！頭先都見到個天黑晒啦。呢條叫細橋啊，咁嗰度有個露地方嘅，唔知咩地方？呢度就係蠔殼屋啦，由呢個西苑3行嘅門入去。呢個叫簡陋小院啊，呢個就係蠔殼屋啦。呢啲就全部都係蠔殼做嘅牆啊。係3行9號蠔殼，跟住有幅壁畫，有隻豬仔喺度嘅，天空之城嗰個咁。星海公園不過唔對外開放嘅，頭先唔對外開放嗰間屋就係咁嘅啦。呢個黃色牆就應該係嗰個人民公社啊，俄式建築。一陣間去翻個正面睇下先。呢個就係小洲人民禮堂啊。小洲人民禮堂就喺上面啦。小洲故事。小洲村人民禮堂係喺1959年嘅時候起嘅，當時啱啱就係大躍進嘅時期啊。佢動用咗全村嘅男女老少嘅總動員啊，一磚一瓦將個禮堂起出嚟㗎。個禮堂外面呢，仲保持咗蘇聯時期公共建築嘅特色，裡面呢，真係典型嘅南方磚木嘅口。啲樹咧上邊就好多蓮霧嗰啲果啊，即係跌晒落嚟落嗰個河嗰度啊。咁就我哋就而家喺度啦，呢個就係嗰個地圖啦，小洲村嘅旅遊地圖。小洲村嘅北門入口寫住瀛洲嘅嗰個就係禮堂啦。
進入 A 線。呢個就係孖橋。呢個肥仔啊，好肥啊！呢隻。到咗呢個碼頭啦，有個塔門喺度嘅。呢個哇打橫喎，呢個位係咯，呢棵榕樹有個打橫嘅位喺度喎，好靚。幾個打橫位？呢個就燈形碼頭啦。應該端午節就有人喺度爬龍舟洗嘢。洗煲。支鏡，天空之鏡咁啊！嗰個就係爬龍舟嘅地方啦。不過要端午節先見到有個活動喺度嘅，驚台咁呢啲。小洲村另外一個入口啦，棵樹後打橫霸住條路嘅。佢就係剩低落嚟嘅古城牆啊！呢度到咗三帝廟，跟住咧隔離嗰個就係簡祖廟、簡佛祖廟啲舊嘢。呢個拱北，呢個拱北巷、天后宮，呢度係個道東，修葺緊嗰個天台天。好，我哋進入道東大道。好涼啊！呢個位又突然間轉個位咧，就有個好似碼頭咁嘅位咯，好似威尼斯咁。個水喎隻狗。呢個就係簡氏公祠啊！蒲鶴屋另外一間啦，另外一間，不過依間細間啲嘅。咩上邊啊？上邊好似好惡咁嘅隻係咪？原來昂皮嚟嘅，上邊隻貓上面嗰啲係昂皮。惡咁啊你！呢個就係嘢睇唔到咩橋添，呢個有間民宿。霧南簡公祠啊，司馬魏府府第 IFC 啊，國金。呢個常來小聚食米芝蓮，係重點名打卡，有紅豆沙一碗，2碗啊，葱味果園靚雞蝦。椒絲腐乳菜、叉燒拼墨魚餅，呢個臘味煲仔飯。哇！好大雨啊！頭先要着攞地鐵嗰啲雨褸先翻到嚟。FC 好高喎呢度。呢度就係個打卡位啊！廣州塔小蠻腰。呢度就係雨中嘅珠江新城啊！中央公園好似紐約嘅中央公園，望一個圈。呢度有啲準備去睇噴泉啦！噴泉表演，就係打卡嘅熱點啦。廣州塔準備有噴水池嘅表演。係啦，廣州。呢個就係拍卡嘅聖地啊！呢個就係廣州塔。好得意喎，下邊係馬路嚟嘅，上邊有啲霧氣。原來6月6號至9號係高考啊，所以咧佢連個噴泉表演都暫停埋啊，驚嘈住啲考生温書喎，唉，真係奇怪啦，因為冇咗呢個噴水池表演添。煲海鮮粥啦，呢度望過去，有窗口位俾我哋啊。好啦，呢啲就係個材料啦，跟住咧最緊要就係有個肉蟹。或者蝦，先加啲肉同埋嗰啲菇，又加埋一啲煲蟹、啲貝殼、香辣炒飯。
醬、藥房、幾個啊？見咗呢個好好味嘅海鮮粥，啲嗌工出晒嚟啊！跟住落埋啲豆腐。煮3到5分鐘就可以食用。啊，謝謝。然後這個是現在有心情爆破給的。又呢啲好多煲啊，就係好靚嗰啲泡泡起泡泡咁啊！翻嚟啦，又翻完酒店，第2晚去住宿。好啦，聽日再見啦〜